退休想定居中山，係咪一定要買樓先得呢？我覺得唔一定，租房都可以㗎嘛。最緊要咧係要揀啱地方。我認為咧便利、舒適、配套齊呢3個因素咧，一定要集合埋一齊咧，先係首要條件。咁喺中山定居咧，一般都係2種嘅啫，買樓同埋租房2種選擇。有好多華僑嘅朋友同埋香港嘅朋友咧嚟中山租樓㗎。咁我哋今日咧會介紹2套單位俾大家睇，一套咧1100蚊嘅公寓酒店，咁另一間咧就係我哋正經嘅3房住宅，108個方，2套都係帶裝修、帶埋家私電器嘅。一陣咧我就會俾大家睇下噶啦。中山嘅生活成本低，其實咧係出於租房平、食嘢平、買餸平、出行平、搭車啊、巴士呢啲等等。搭車啊，我搭過最平先6蚊雞啊！你話幾誇張啊嗱？好，我哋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呢2套租盤嘅周邊環境同埋配套。中山位於大灣區中間位置，本來就係去各個城市都好近嘅，而港口就位於中山嘅中間位置，而且有埋高速口、高鐵站同埋醫院嘅。呢個地方咧有2個大商場、2個大超市、1個市場、2個公園，全部都係800米以內嘅範圍。講緊步行咧就可以滿足到你嘅生活所需，而且香港直通巴士站就喺呢度啦。OK， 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租盤先。第一個係我哋保利國際廣場嘅公寓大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租金1100蚊嘅單位啦。入門咧要先睇到一個電子密碼鎖啦。咁呢邊咧廚房、廚櫃全部都做好晒俾你嘅，抽油煙機都係有嘅。睇翻我哋呢邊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好乾淨啊！呢啲單位咧，梳化、床、冷氣、電視乜都配齊俾你，租金講緊都係1100蚊咋。好似呢種房源咧，我哋都有唔少嘅。咁你哋可以直接話我知你嘅要求，我哋嚟幫你揾。價錢嘅高低係視乎樓層高低、景觀、房屋新舊程度以及家私電器嚟定價嘅。好，呢套1100嘅，我哋而家已經睇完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3房花園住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啦，呢度咧就係富源108方大裝修嘅單位啊。而家去睇到咧2部電梯，4戶人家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就去睇下呢間屋到底點樣先。公共設施都好乾淨啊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入到嚟咧，我哋先睇到個大嘅入戶花園啊。咁呢個單位咧有咩特別咧？最緊要咧佢係租金平啊，2000蚊，雙陽台設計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嘅細節啦。呢度咧完全係望翻成個花園嘅，我哋可以睇到富源個花園幾舒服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嚟到中山咧，2000蚊可以住到呢種花園呢種單位，你覺得掂唔掂呢？好，我哋而家即刻俾你睇下房間、廚房、洗手間嘅細節。如果你對呢啲家私唔滿意嘅話呢，其實係可以同業主講翻，去換翻佢哋嘅。睇翻我哋啲房啊，採光都唔錯㗎。成間屋我哋都係冇開燈嘅狀態下，最自然嘅方式去展現俾大家睇嘅。睇翻我哋主人房，呢邊係套房嚟㗎，洗手間都唔算細。咁呢度咧就配咗張床、冷氣都裝埋俾你㗎啦。好啦，而家間屋就睇完㗎啦。咁喺富源呢個單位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設計，108個方啊，2000蚊就可以租到呢個單位。咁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如果你想更加高樓層或者係家私電器更加新嘅話呢，我哋都可以幫你揾到嘅，但係價錢呢，可能就會上升過200到500蚊之間1個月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呢啲租房單位嘅話呢，聯繫阿咪，阿咪即刻幫你揾翻到靚嘢俾你睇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